25個 KPM、4個範疇、PIE 呢扎嘢係咩關係？呢個係我哋想要搞清楚。呢扎嘢嘅關係咧，最後會變成3個 report， 即係最簡單。之後我講咗啦嚇，呢個先係第一個目標啫。第二個目標咧，我覺得有啲嘢咧喺佢哋嚟講咧係有提過，但係由於佢哋係3隊 team 咧，佢有時咧佢唔會好突出一樣嘢，佢會喺回顧嗰度咧成日出現咗8個字嘅，叫做反思同埋成就。如果用翻 SWOT 即係強弱機危去講咧，反思同埋成就係講緊你機構內部嘅強弱，即係強弱啦。反思與成就之外，仲有4個字係咩咧？就叫做跟進同埋建議。跟進建議咧就係一個連接入去你新嘅 plan 嗰橛嘢度嘅。但係由強弱去到新嘅 plan 咧，要有啲乜嘢嘢咧？仲有一樣嘢叫機危。好多人咧機危同強弱撈亂咗嘅。機危咧係講緊你機構外部大環境、大趨勢、大數據嘅嘢，唔係你學校裏面嘅。譬如成個 PISA 整體嘅趨勢，就係話侯教授講嗰啲咧，嗰啲係大數據嘅嘢。ChatGPT 嘅出現咧，唔係你間學校嘅問題，係全世界突然間出現咗一樣嘢咧，你可能成個教學模式會有一個好大嘅顛覆同衝擊。嗰個叫做係屬於機危嘅嘢，唔係，仲要係機對危咧，就間學校可能唔同嘅。有啲人可能係機，有啲人可能係危嘅。所以機危係你個機構以外嘅嘢。咁你要做好一個 plan 咧，除咗有強弱係機構內部，機危有機構外部成個世界嘅分析之外咧，你仲要有乜嘢咧？咁教育局係啱喎，佢有7條彩虹。叫教育宗旨啊嘛，我咧就叫做其實7個彩虹就係咩咧？就係啲價值觀。其實價值觀可以有12個首要價值觀，可以有你嘅校訓嘅，唔係淨係得嗰7個嘅。所以嗰個都唔止7個式嘅，因為你自己有自己校訓。你保良局有保良局嘅宗旨㗎，東華三院有東華三院啊，東華三院某中學有自己嘅嘢㗎嘛，唔係一定要跟你嗰7個㗎嘛。係可以多過嗰7個先至更加校本化咁嘛。咁嗰度咧強弱機危再加價值觀，再加一啲嘢咧，先至會做到未來嘅 planning。所以個 PIE 咧係喺佢之外咧係有啲嘢要加入去嘅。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我哋頭先講，最後我哋想做乜嘢？唔係想做個文件，係想做好個思路，係做好個學校發展嘅真實嘅計劃。仲有一個問題喎，有一個問題又係冇叫你寫嘅，但係我覺得要係好重要。當你做完一個3年嘅計劃之後咧，我咁寫包單，不過你講咧就可以唔係咁講。我哋成日中意啦，孫明揚有一句説話，咁乜嘢個改變都叫微調嘅。但係其實你諗下，你如果做咗一個咁嘅思路，做一個3年計劃之後咧，你學校裏邊嘅組織，成間學校嘅組織啊，人力資源咧，你其實係會有一定嘅變動。佢冇叫你寫落去，不過你自己要諗。我舉一個例就好簡單啫。如果呢度有小學嘅，你而家常識科拆做人文同科學啊，你即刻會出現堂數嘅變化、評估嘅變化、coding 同邊度有關 ，STEM 又係點樣叫係屬於跨科叫乜 ？STEM 同科學科咩關係？幾多人教？一大紮問題，你唔喐啊？你今次唔喐，幾時喐啊？你一喐咧，是禍是福就睇你點樣做啦。如果你喐得好咧，你就唔使20幾人去教 STEM。你喐得唔好咧，你就死火啦！啲堂數爆晒，大家爭堂。你一定要括弧微調嘅。呢個就係組織人力同資源嘅變化。你究竟請多個花王去種花養魚啊，去做 STEM 啊？
一話其實唔係，你係要請多個人再做 AI 去幫你學校發展呢？咁都係資源嘅問題。因為你學校唔係好多人識 AI 嘅啫。嗱，咁呢啲呢，就係我哋要考慮嘅問題。